呢度喺邊度啊？纖口碼頭啊！嗱，搞笑㗎呢度，俾大家睇下，各位街坊冇船搭啦嚇。換而言之係乜嘢咧？係一間非常之有格調、好靚嘅咖啡店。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時間嚟到咗呢個3點33分啊！哎呀，唔好意思啊，嗱，3點33分，26度啊！廣州咧忽冷忽熱啊，真係好恐怖。尋日仲10幾度，今日啊23度啦，26度啦啊！今日最低16度啊，最高26度，好誇張。好啦，而家喺邊度咧？應粉絲要求，我哋咧過咗嚟珠江河嘅對面啊，嚟咗河南啊。而家咧係喺濱江西啊，人民橋下邊嘅位置。好啦，今日咧打算花少時間咧，同大家咧行一行我哋河嘅對岸啊。上次咧我哋行咗沿江路，今次咧粉絲要求嘅我哋好寵粉嘅。所以咧就行濱江路啊，但係咧上期咧因為冇控制好時長啊，搞到個視頻咧個時間好長啊。今期咧應該係會控制一下嘅。咁如果行唔晒咧，我哋可能會分開為上下2期啊，去呈現翻內容俾大家睇。好啦，事不宜遲啦，過嚟行下啦。面前呢個位置啊，呢個橋上面咧有一個圓頂建築咧呢個東西咧喺對面即係喺呢個沙面島嘅入橋嘅入島嘅橋嘅位置嗰度有一個啊。咁咧就好多人咧特別係外地過嚟打卡嘅咧，又好中意喺對面嗰度打卡嘅，影相話最美樓梯沙面島最美樓梯，但係最近咧封咗點解咧？好似話要翻修所以咧大家都好失望，但係唔使失望其實咧橋嘅對岸都有一個嘅。換個角度俾大家睇下，佢咁樣嘅。咁好多人都話呢度係最美樓梯我其實就未體驗得到咁我哋嗰個馬路先。前方100米有個斑馬線呢棟咧南美應該咧如果喺廣州有生活過嘅街坊或者觀眾咧都知道㗎啦。呢棟嘢咧好多年㗎啦。咁因為我以前係住中山8㗎嘛，咁所以咧其實如果咧過嚟呢邊，即係喺河嘅對岸咧，其實係肯定會見得到呢棟建築嘅，非常醒目，10幾年啦吧，應該都有。咁老實講咧，濱江同沿江最大區別咧就係沿江路咧，佢有好多舊時嗰啲建築㗎咁濱江咧少啲，因為咧佢發展時間可能咧就即係晏少少嘛，所以咧更多咧可能我哋會見到咧都係啦，譬如呢啲咁樣啦，民居以及係服務呢度啲街坊嘅一啲底商飲食嗰啲嘢咯不過咧唔係話唔好睇㗎，非常之靚㗎喎。今日帶大家嚟睇睇下。我哋先行出個江邊度先。好好地同大家介紹一下啦。對面呢條路其實咩咧？係一條私家路嚟嘅，
就係咧由呢個黃沙大道咧駁到入去呢一個白天鵝公園嗰條路啊！大家仲認唔認得佢啊？以前咧你入白天鵝賓館咧就有個好強儀式感嘅，就係咧由呢一個黃沙咧轉入嚟，跟住行住呢條好靚嘅沿江嘅一條私家路入到去裏邊跟住咧再經過一個轉盤，哇咁樣落車非常之有 face 嘅。咁對面咧而家睇到有啲高樓喺度起緊嘅，咩位置咧其實咧呢個咧其實就係喺度在建中嘅一個叫做白鵝潭商圈咁起緊呢一棟最大棟呢棟咧，應該咧就係華潤嘅如果我冇認錯，應該就係華潤後邊要起嘅一棟超級商業體蘊含咗有住宅有大型商場咁樣嘅。咁再旁邊咧，其實而家起好咗，亦即係話見到有一個好似龍咁樣有個骨架前面嗰個位置咧，其實我哋嘅白鵝潭嘅呢一個藝術中心嚟㗎啦。咁點過去咧？好簡單喺以前咧，我哋黃沙水產市場舊址對嗰個位置喺一條橋仔過咗去之後咧，佢可以有渡輪嘅，咁2蚊雞去過對面㗎啦。好啦，咁其實我哋之前咧都帶大家去睇過嘅，唔知有冇印象啦？我覺得都幾精彩㗎，因為嗰邊咧喺度大興土木嘛，咁咧我哋咧亦都記錄低佢當時嘅樣啦。咁其實好快應該喺接落嚟嘅2-3年咧就會有模有樣㗎啦。所以咧到時候咧，其實咧如果有幸再用鏡頭記錄低佢再帶大家過去睇下。因為廣州咧近年咧發展得好快，特別係芳村嗰邊其實啱先所講嘅叫白鵝潭商圈咧，大部分嘅經濟嘅叫做主體咧，我哋啱先所講嗰啲咩華潤嗰啲美術館甚至我哋之前去過咩太古里全部都係芳村嘅。所以咧嗰邊大興土木咗之後咧，應該就會好熱鬧㗎啦。面前呢條咧好靚嘅唔使介紹啦，人民橋我終於見到佢個名啦，原來佢個字印咗喺呢邊喎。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喺橋嘅中間好嘅。咁條最尾樓梯咧即係我啱先話好多人影相嗰度就喺對面呢度啦。不過最近咧因為維修封閉咗唔使驚，呢度有個同款可能就冇咁唯美啦，因為嗰邊咧有好多樹木旁邊仲有一棵木棉花呢邊咧光脫脫大概咧人民橋下就係咁樣嘅景象而且咧人民橋其實係可以步行過去嘅喎。一過去咧，其實就係呢個我哋叫做文化公園嘅地鐵站啦。呢度有間做咖啡同埋做啲文化展示嘅，仲可以搭呢個電梯上去添喎。又幾好喎！搭咗電梯上去嗰度咧，就應該就係橋面即係人民橋面我哋而家咧係喺橋底嘅呢個空間。同對岸最唔一樣嘅地方就係咧，去到對面亦即係話去返呢一個叫做黃沙大道啦，嗰邊咧人民路嗰邊咧，咁非常之多咩咧？
非常之多嗰啲我哋叫做批發商店啊，全部都係人啊、貨啊、車啊咁啊，跑來跑去。呢邊好安靜嘅。今日咧天氣又靚喎，咁我哋可以睇到對面啦。嗱，逐個介紹啦嚇。中間呢度係邊度咧？著名嘅粵海關啊。隔離呢度咧塔影樓啊。再隔離咧就係南方大廈啦。全部都喺眼前。我哋換咗個視覺睇啦，即係話，我哋繼續行啦。幾好啊！嗱，可以坐喺江邊啊，呢度雲山茶聚啊，飲下茶、飲下咖啡，睇下江景，都幾舒服㗎喎。嗱，所在位置咧濱江西路嚇。嗱，然之後呢個路口嚇。又俾大家睇下先啦。呢個路口喺邊度呢？冇錯啦，呢度呢，洪德路啊，有公交車車站㗎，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啦？呢個位置啊，過去就係洪德路啦。呢條呢就係人民橋啊。啱先我哋坐電梯呢，如果上去嘅話呢，就去到橋面呢。就可以直接過去對面啦。再次俾大家睇睇啊，粵海關大樓。哦，我睇到好似喺度維修緊啊。隔離呢棟白色嘅就係塔影樓啦。再睇多次啊，洪德路啊，呢度係。變化應該係好大嘅。呢邊咧民居為主啊！嗱，咁我哋之前咧喺呢一個行花街嘅時候咧，其實係帶大家嚟過啊，但係咧個樣啊完全唔同晒啊！嗱，中間咧加翻起呢一個鐵馬之後又變翻一條正常嘅馬路啦嚇。咁但係咧呢一段咧相對嚟講車唔算太多啊。比較舒服啊，比較安靜。對面咧基本上都係住宅啦，同埋一啲底商為主啦。我哋行花街嘅時候咧，亦都睇到啦，好多啲底商咧變成咗咩咧？變成嗰啲走鬼檔啊！咁你就好多啲賣食嘅賣啲小飾品嘅。各種各樣嘅都會出嚟擺攤。對面咧碼頭啦亦都有好多船停喺度，係咩意思咧晚上咧呢度就係珠江夜遊起點就係其中一個位置就係呢度啦。兩岸風景其實又確實咧係有好大嘅差異啊！大家睇到對面咧好多啲古建築啦，譬如話我哋睇下呢個南方大廈啦，係咪？隔離呢度咧以前係郵局亦都係一個好古舊嘅一個建築嚟㗎啦。
再嚟旁邊咧，都係啲比較出名嘅建築啦，譬如話我哋正前方啦，見到嘅呢一個咧，愛群大廈啦，係嘛？反觀呢邊咧，相對嚟講更多嘅咧都係民居啊。咁啊，兩岸咧其實佢嘅發展唔一樣啊。其實從建築物嘅形態能夠分析出嚟啦，就係話對面咧確實佢發展嘅，即係講河北啊發展嘅時間咧會早於河南好多。正面俾大家睇下，嗱，其實正面睇咧，南方大廈咧，同我哋喺對面睇咧有唔一樣嘅味道。門口有兩棵樹，唔知係咪木棉花，係紅色㗎，掛住紅色嘅花，好似唔係，但係咧咁樣睇就確實係另外一番味道嚇。不過有一說一啦，呢邊咧會比對面多人啊。呢個咧係澳洲碼頭嚇，不過咧而家好似冇開喎，因為咧呢個渡輪咧應該就唔再停泊呢度啦。等我過去bắt下先。呢度冇寫喎。不過呢個應該咧唔再係碼頭啦，可能都只係一個休息嘅驛站嚟嘅啫。而且驛站咧1月份都停咗手啦嚇，要去升級改造。門口咧得返部自動販賣機啦。對面呢度咧人民路俾大家睇下。人民橋啊，呢一笪咧全部都係批發市場嚟㗎啦，而家變咗。好。咁我哋睇返呢邊有咩啦？有豪宅啦、民居啦，呢度有啲高層豪宅啦，望江哇，緊要。我發現咧呢邊比較多釣魚愛好者啊，即係我哋叫釣魚佬啊。咁亦都好多人咧喺呢度踩單車啦，係啱嘅嚇。喺上邊踩仲好過喺下邊踩啊。對面係愛群啊，紅色頂嗰度啊。愛群啦，曾經係廣州嘅最高嘅一棟樓啦。而家同隔離高佢好多嘅呢一棟孫逸仙紀念醫院比咧，
大家真係睇得出嚟啊！時代咧發展啊，從樓高上面咧，真係可以好直觀咁樣體現到出嚟啊！中間咧佢放喺中間啊，旁邊兩邊兩棟高樓啦，一棟係醫院啦，另外一棟係工行啦，係嘛？顯得佢好細個啊！嗱，又有釣魚市民啦，亦都有過嚟跑步。呢個時間過嚟跑步會唔會有啲太熱咧？畢竟你4點鐘喎，時間去到屬於係正午啊，未去日落啊。濱江呢邊咧真係比較安靜啊！呢度係水警嘅碼頭啊！對面咧基本上都係住宅為主啦。睇睇路牌啊，往東行就係濱江中路啦。咁奇怪嘅，廣州客輪嘅呢啲碼頭啊，全部都為豐恒牛奶賣廣告嘅。呢度係咩咧？呢度啊，海童碼頭啊！而家咧一樣冇開啦，冇渡輪啦。因為咧，其實過江嘅渡輪咧呢種啊，好似咧基本上都已經關晒啦，除咗少數嘅，好似我哋啱先所講啊，去到呢個黃沙嗰邊嘅嗰個啊，比較有重要嘅意義，因為咧佢要去接駁翻黃沙呢邊，同埋去到白鵝潭呢個藝術中心。以前咧呢啲渡江嘅輪船咧，係因為交通冇咁方便嘅時候啊，即係冇地鐵啊，冇咁多公交車啊，而且咧冇咁多人有車啊，比較依賴呢一個公共交通工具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會有好大嘅需求嘅。因為咧你要渡江啊，其實就係我哋講廣州來來去去都係嗰幾棟橋人民橋、解放橋、海珠橋係嘛？咁其實咧交通擁堵壓力好大㗎，但係咧有咗呢一種小嘅叫做渡江小輪之後咧，咁其實咧緩解咗好多，譬如話我哋踩單車嘅一啲市民或者係行路嘅市民啦，
佢哋嚟講就會好方便啦。但係而家咧，大家都踩電雞啦，又有咁方便嘅地鐵啦，所以咧都冇咁嘅需要咯。逐漸被取代咧，其實都係情理之中㗎。嗱，行下行到嚟呢個位置，呢度邊度咧？先睇一個呢個路口啊。嗱，呢個路口接住邊度咧？呢個路口咧接住就係寶崗大道啊。呢度馬路過去對面咧，呢度啊，大馬路接住嘅就係寶崗大道啊。嗱，咁對面黃色嗰間咧，其實啱先咧有招牌大家睇唔到啊，寫住叫為食街啊，亦即係咧廣州一間出名咧食啫煲嘅。咁亦都攞咗好多米芝蓮嘅一個餐廳啦。OK， 呢度行落去就寶崗大道啦。呢度叫做為食街濱江大公館亦即係佢哋嘅總店啊。平時喺度排隊排到咧好誇張啊！如果大家咧想食嘅話，提前攞位嚇，唔想排隊咧就可以略過佢啦。就係呢間啦，睇到嘛？為食街啊！而家冇咩人㗎，因為未開市啊。一到5點鐘咧緊要啦，我同你講。好啦，跟住咧。鏡頭一定要俾一俾對面左個特寫啊！嗱，最高呢棟樓，唔知道大家咧有冇印象啊？呢棟高樓下邊就係好重要嘅一嚿石頭啊，海珠石啊！海珠石咧就喺呢棟樓樓下啦。今日我哋企喺海珠區咧睇海珠石啊，遙望海珠石。呢度有部狀元房喎，一睇就知道呢個咧肯定係珠江夜遊嚟嘅。唔知開去邊度啊？反正準備下啦，為今晚嘅夜遊。呢度整緊啲咩咧？整緊啲燈啊！啲燈咧好得意嘅喎，啲燈咧係鳥巢咁嘅形狀啊！裝飾非常之靚啊！不得不説我哋喺正式整水呢塊咧係真係有啲功力㗎，大家睇到嘛？呢啲唔係真係鳥巢嚟係燈嚟，燈罩嚟㗎，上邊咧係射燈啊！咁我哋如果夜晚黑喺對面咧睇到哇，河南呢邊咧啲樹上面啲燈咁靚啊！基本上咧都係呢啲燈打出嚟嘅，而且為咗美觀咧，真係唔會咁突兀嚇，整個鳥巢型嘅燈罩俾佢好嘢好嘢。創意拉滿啊！對面依舊係民居嚇。咁其實我哋
行花街嘅時候都睇過啊，基本上咧都係抵商啊，飲下咖啡啊，坐小賣部啊，咁樣為主啦嚇。好啦，對面咧嗱睇到啦嚇，敬安堂啊，後邊咧就係上次咧我賣關子嘅工人醫院嚇。咁啊，果然咧，我哋嘅觀眾咧好多都係老廣州啊，脫口而出啊，工人醫院。其實點解要叫工人醫院咧？我之前好似有聽有兩個説法嘅，一個咧就好似佢原先個名就叫工人醫院啊，但係咧仲有另外一個説法咧，就係因為咧敬安堂門口咧咪有一個工人嘅一個雕像嘅咁。咁唔知咧係咪因為呢個緣故咧？咁所以咧，大家為咗方便呢一個命名啊，即係大家都有個共識啊，就話工人雕像嗰度咧後邊有間醫院啊，咁咧佢就叫工人醫院啦咁。呢兩個説法孰真孰偽啊？唔知有冇觀眾咧可以科普我一下？關於呢個話題，大家咧都可以喺我哋嘅評論區度咧友善交流一下。因為其實我真係唔知嘅。到底係因為佢門前有個工人雕像，所以叫工人醫院咧？但係佢本身呢間醫院，佢喺未改名之前就叫工人醫院咧？睇翻呢邊有啲咩咧？哇！呢度咧有個歐式豪宅喎，可能樹木比較多啊，大家睇得唔係好清楚。但係咧呢度咁睇啊，前門緊閉住，上面有人住嘅。哇！一睇就知道係唔平啦嚇。跟住咧，濱江西路我哋都差唔多行到尾㗎啦。前面呢度咧，又都係一個非常非常有呢個叫做地標性意義嘅一個地方啊！有人喺度拍嘢添。100萬手嘅啫，絕對有找啊！呢度喺邊度？硤口碼頭啊！嗱，搞笑㗎呢度，俾大家睇下，各位街坊冇船搭啦嚇。換而言之係乜嘢咧？係一間非常之有格調、好靚好靚嘅咖啡店。我覺得算係一個非常之成功嘅舊改項目。將以前咧非常有代表性嘅一個硤口碼頭，改變成為一間咧臨江嘅咖啡店。唔知道大家覺得點咧？即係活用翻啦，係嘛？以前嚟講，可能好似我哋啱先前面又經過兩個碼頭啦。咁其實咧都好似話要攞嚟做驛站啊，或者直接丟空咗佢，好似咧都好浪費啊。但係你而家咁樣整咗之後咧，又變成咗咧好多遊客咧可以過嚟廣州咧，即係話又多個地方可以過嚟打下卡，坐低咧又可以飲杯咖啡啊，既係可以揾翻呢一段歷史啦，係嘛？大家可能都會過嚟呢度懷舊啦，同時嚟講咧，亦都將佢活化咗啊！好啦，呢度咧行到嚟解放橋㗎啦，解放橋橋底啦，
對面就係海珠廣場咯喎。嗱，咁我哋係會繼續往前行嘅，但係咧時間問題啦，我哋嘅時間咧已經超過半個鐘頭㗎啦嚇。咁咧為咗唔好令大家睇得咁有負擔、咁有壓力咧，咁我決定咧將呢個時長壓縮一下。我哋咧本集暫時睇住咁多先，跟住接落嚟咧由塹口碼頭呢度亦即係話由呢一個解放橋橋底開始咧繼續往前行嘅部分咧，我哋會留喺下一集。OK， 咁千祈唔好錯過啦嚇。咁我哋今集咧濱江西路暫時睇咁多，下期會接住呢一期繼續我哋下期見啦！大家千祈唔好唔記得點個訂閱喎。好，下期見啦，拜拜。